你聽到聲㗎啦。嚇？有冇人可以帶我路啊？跟車得㗎啦。你想拍邊個先今日？冇所謂啊呢段。我話你聽，今日最快嗰個咧就係嗰個。係。紋身佬。好，影住呢個先，收音先啦，你講先得㗎。最快應該係嗰個。係。實際都係嗰個。係。係啦。係啦。電圖。係。阿星，你記住佢。係。係啦。你見到阿星，你見到佢車尾，我都話你贏。叫得阿星嗰啲都好勁喎。咁我應該背脊孭住 safety 先得喎。係啦，係咪？行啦。好，行啦。我做。係啊。OK。通常啲邊位好似順啲，我覺得係咪咧？頭先嗰兩個位嗰個邊好似順啲，我覺得。係啊，我第二個我見到你有隻。好，等。甩手就。誒，你行先。快啲啦！你追佢啊，傑。係。放先。好快啊！所以咪要轉人咯。你睇佢由頭到尾企喺度嘅，佢坐嘅真啊！
好，等等。阿 Ken 啦，阿 Ken 同阿我拍片啊嚟啊！冇錯，唔好爭慢啊！親仔後面啦。好嚟啊！行啦。好，等唔等啊？冇所謂啊。繼續啊，繼續。哦，繼續。